揸車有啲咩得意嘅？咩得意？咩叫得意？驚險驚險嘢咪撞車咯，驚險嘢。唉，驚險咩驚險嘢？驚險咪撞車，撞車係最驚險㗎啦。跣胎啦，跣胎啊！落雨天跣胎啊！多唔多黑社會？多啦，點會唔多黑社會啊？哦，嗰啲唔係黑社會嘅地下政府。即係點啊？地下政府咩啲點啊？好聽啲咪地下政府咯，唔好聽咪黑社會。黑社會唔好聽啊嘛！哇，講真喎，我出嚟做咗幾廿年夜總會，我做咗3年，冇人踢我入會嘅。哦，真㗎，而家冇㗎啦，而家啲自願入㗎，冇人踢你入會嘅。而家全部都係企業化㗎啦，黑社會都企業化啦，乜嘢都係自願㗎，唔會踢你入會嘅。即係點啊？咩變化？即係自己加入去嘅，以前唔係㗎嘛。嗱，我幫過你啊！嗱，以後我做你大佬，你跟我咁樣㗎嘛。以前哦，有人蝦你咧，你得我袋得㗎啦。咁樣啊嘛，以前。而家唔係㗎嘛，你自己加入嚟㗎嘛，你跟我，你自願跟我㗎嘛，有飲有食有錢使，咪跟我咯，簡單啫。邊個咁戇居會加入？戇居啊！戇居唔講得，點解叫戇居咧？你請我飲請我食，有飲有食又有錢袋，我點解唔跟你啊？應該有錢袋啊！咪就係咁樣咯，點解有錢袋啊？唔係你甩水嘅咩？點解掠水啊？咁啊收陀地啊嘛！收陀地係個幫會收啫嘛，你估你個人收咩？你個人收坐你有味啦。嚇係㗎！幫會㗎嘛，啲幫會好大勢力㗎嘛，啲幫會黑社會係咪？邊個黑社會啊？係你唔知嘅，叫做黑社會啊嘛。你在明人在暗嘅，明槍易擋暗箭難防啊嘛，聽過未啊？你打唔得做生意係咪明先？啊！人哋背後搞你係咪暗先？啊！咁佢背後搞你，你點知啊？你嗱你啲玻璃食霸王餐喺你屋餐廳裏邊搞嘢，食嘢唔俾錢乜乜物，一個人壓住張台唔俾人搭台，咁你邊有生意做啊？你見過好多啊？見得多啦，棟盆花俾你啊，成1000蚊啊！嚇咩啊？送盆花俾你做咩？過年啊嘛，俾人吉你啊！一間鋪啊，棟盆花1000蚊啊，至少1000蚊啊，有啲唔止添啊，大間啲唔止添啊！咁啊，把盆交到度咪把盆交到度咯，冇嘢㗎。對封利是你啊！嚇唔俾又點啊？唔俾佢咪唔俾啊！你睇唔俾你冇生意做啊！咁啊坐曬你啲位，坐晒你啲位唔再講啦，一搗亂你就夠死啦！落掟玻璃，幾多你又唔得錢？正仆街！揾警察唔得㗎。警察幫得你啊！警察幫你一世啊！搞掂完就走噶啦嘛！咁夜晚嚟搞你啊嘛，揾嘢咪保護你啊！哦，警察呢啲嘢真係警察呢個叫白社會，合法嘅就黑社會合法嘅，佢有白社會又唔黑社會，嗰啲黑社會又唔合法嘅，白社會合法嘅。佢哋冇撩你咩？冇嘅，啊！我出嚟做咁耐嘢咧，我呢世人咧真係冇乜嘢嚟。你冇俾人掟玻璃？我冇得罪人噶嘛，我邊得罪人啫？哦，得罪人做咩啫？對自己有冇找得罪人找自己找麻煩？嗯，做咩得罪人啊？係咪先？大家客氣咪算數咯，係嘛？咁做乜得罪人啫？哦，我出嚟做咗幾廿年嘢，冇人逼我入黑社會。問題你自己你貪飲貪食，你明唔明啊？貪飲貪食貪威，咁你咪照跟住入黑社會啫嘛。如果呢個人唔貪飲唔貪食唔貪威嘅，你唔會黑社會。引誘你唔到嘅，一個字講晒，貪。你唔貪就乜嘢事都冇噶啦。做人最緊要知足，知足者就憑悅樂。你唔知足咧，你做黑嘅黑社會咧，提心吊膽。今日就唔知聽日事。今日好地地，明天瞓醫院。好彩啫喎，唔好彩你瞓殮房，係嘛？你有冇見到啲 friend 入會㗎？有見得多啦，多數自願嘅，冇人逼你嘅。我見唔少啦，琴日啫嘛，就琴日見到個行家，後生嗰時30零歲嗰時，幾位靚仔啊，好靚仔嘅，嗰時入黑社會。
左青龍右白虎。而家見到佢嗱，20年後見到佢，而家佢50幾歲，見到佢成日白一公咁。哇！點解嘅？唔知點解喎？我點知啊？我見到佢就係咁嘅樣啊！琴日就係琴日啫嘛。我60幾歲，我仲好樣過佢。做咩咁兜佢嘅？我都唔知啊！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樣，因為點解呢？因為點解咧？你入黑社會咧，你始終都係冇好結果嘅，同埋咧你嘅相由心生，所以你個樣唔會好樣嘅。所以你就好好樣嘅。因為我覺得我60幾歲，我覺得 OK 啊，啱唔啱先？哦，係嘛？溝到女啊嘛。我五官端正，我又唔會一岩一忽，人哋嗰啲就一岩一忽啦。見到佢50幾歲，見到我，佢話冇啊，冇揸車啦，冇乜啦，退休啦，點？我話你仲退休㗎，50幾歲，哇，成個白一公咁樣，成個謝到真係。哦，同啊，即係一個人知足，即係知足。煙一來捱夜啦，你明嘛？啲黑社會多數夜晚出嚟㗎嘛，一來捱夜啦，捱夜嘅人唔襟路。點解要揸小巴唔？讀書少咯，學歷少咯。唔係啊，有好多嘢可以揸，點解要小巴啫？小巴可以現錢啊嘛，代收現錢啊嘛。揸小巴你估容易揸？